我哋就事不宜遲，邀請第一位嘉賓啦 ，Vincy。好，咁我先介紹下 Vincy 先。Vincy 係程詠詩副校長啦，嚟自禮賢會彭學高紀念中學啦。咁 Vincy 咧應該係4年到咧嘅時間㗎啦，上第一次嘅 Compassionate Systems 嘅入門培訓。咁而彭學高中學咧，今年其實係第2年去參與呢一個嘅校本實踐嘅旅程啦。咁當中亦都除咗你之外，總共有5位同工一齊去做呢個探索啦。咁不如都先講下呢個緣起先啦，即係 Compassionate Systems 點樣吸引咗你去啟發咗你嘅興趣啦，而當中你有一啲咩嘅有趣嘅實驗可以分享呢？尤其是 check in， 我哋聽到有一個好有趣嘅，你哋會自己創造咗一個叫做情緒過山車嘅一個例子添。咁不如俾你分享下。好。咁首先多謝 Angeline 邀請我嚟同大家去分享一下我呢幾年嘅學習啦。咁同埋好開心見到大家坐喺度啦。咁其實咧我叫做認識 Compassionate Systems 咧，就係喺疫情嘅時候咧，其實我睇咗呢一本書。咁呢本書咧就未來教育新焦點。其實嗰陣時我都唔知乜嘢叫當時我唔知咩叫 Compassionate System。我淨係睇咗呢本書咧，我覺得裡面嘅內容好好啊，即係一個咧哇好，如果我哋可以做到咁咧，即係一個非常之好美麗嘅世界。咁嗰陣時好向往。咁跟住咧之後咧，唔知點解機緣巧合之後咧，就認識咗 Angeline， 跟住又知道咧 CL 有呢啲嘅 workshop， 咁我就走嚟上完先發現吓 Compassionate Systems 咪就係我睇嗰本書裡面講嗰啲嘅內容咯咁樣。咁我就好開心。跟住之後咧就有機會咧再去上嗰個 intro 嘅課程啦。咁同埋咧又 join 咗咧 CL 一個嘅 CLE 嘅 program 喺裏面咧，我就簡直沉浸式咁樣喺呢個 Compassionate System 上面去體驗咧究竟乜嘢係譬如 generative social feel 啊等等。咁然後咧又有機會咧係同我嘅同工咧一齊係去學習呢個 Compassionate Systems，join 咗嗰個 COP 嘅。咁其實我自己咧一開始嘅時候咧，我會咁睇嘅。我好希望咧就係自己先去體驗呢一樣嘢先。究竟呢樣嘢喺我嘅身上面啊係咪真係有作用㗎？個作用係點樣㗎？咁所以咧我就都其實不斷咁樣喺自己嗰度咧去做一啲嘅練習，就係頭先講嘅所謂嘅修練啊。咁而咧喺當中咧，我覺得呢一個嘅Systems Awareness Mandala 咧，對於我嚟講咧係一個好幫到自己嘅一個工具。嗰個幫係乜嘢呢？其實以往呢，原來我發現我自己唔係好知道一個人係點樣嘅。雖然我而家都一把年紀啦，但係呢，原來我發現呢，咦，同自己呢個距離唔係想像之中咁近嘅。但係當我呢一路去練習呢一個去感受下自己有咩情緒啊，自己嘅身體啊，俾緊啲咩信息我啊，我發現呢，我同我自己嘅關係呢係親密咗好多，因為我認識咗自己多好多，而嗰個認識呢，係正如頭先所講，係一個好核心嘅認識啊。其實呢一個 message 係講緊我一個咩諗法，呢個諗法其實我背後係帶住一個我重視嘅咩價值呢，等等咁樣。咁我覺得同自己呢好似越嚟越近啊。咁而呢一個呢嗰個嘅 Wheel of Emotion 呢，都係可以好幫到我呢去 name 到自己唔同嘅情緒。老實講，日常生活裡面遇到好多人同事，其實呢嗰啲情緒呢就自然而出嚟㗎啦。而呢樣嘢，我覺得呢天父賜俾我哋呢係有一個用處。平時可能冇留意嗰個用處係乜，而家我認識咗呢樣嘢之後呢，我就知道哦，原來佢係俾緊一啲唔同嘅 message 我嘅咁樣。咁所以咧，成個我自己嘅學習之外，呢個咧其實我上年咧做嘅一個嘅反思嘅練習嚟嘅。咁我發現咧就係喺我學習 Compassionate Systems 裏面嗰個歷程咧，聽自己啦，嗰個覺察我自己當下嘅情況係點樣樣啦。其實好令到我覺得我自己嘅存在啊。即係好似好腳踏實地咁樣體驗到自己係嗰個人係點樣樣。咁而喺最近呢，我做嗰個練習呢，個反思練習呢，我嘅呈現就係咁嘅。而家呢一刻
狀態嘅我咧，就係我覺得乜嘢係幸福咧？就係當我嘅心係好平靜嘅時候，咁我就好能夠感受到嗰個幸福。而呢個平靜咧，其實係點樣樣嚟嘅咧？就係原來當我認識咗自己，我同自己有一個和諧嘅關係嘅時候咧，咁咧嗰個就係個幸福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元素。而呢個咧亦都可以幫到我咧，就係推己及人。當我同唔同嘅人嘅相處嘅時候咧，我可以停一停，然後多走一步，諗下對方其實佢有呢啲嘅情緒反應，佢心裏面又係諗緊啲乜嘢咧？咁令到我都可以咧更加盡心咁樣去了解同人哋嘅相處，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其實係幸福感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咁我覺得同自己嘅關係，同他人嘅關係係好幫到我咧去體驗到嗰個嘅幸福咯。咁但係咧 compassionate 唔係淨係講幸福感喎，而係咧喺 cognitive 上面，我哋點樣去諗嘢咧，可以諗得闊啲、諗得深啲咧。咁呢個都係好有幫助嘅。咁或者陣間可能可以再分享多少少啦。咁呢個其實喺我學校裡面嘅實踐嚟嘅。咁唔係我做嘅，係我啲同事做嘅。咁呢個咧就係嗰個環境嘅氛圍啊。咁我哋都會貼下呢啲唔同嘅情緒啊，等啲同學行開行埋都知道唔同嘅情緒可以點樣去 name 啦咁樣。咁另外呢個就係頭先 Angeline 所講嘅情緒過山車啦。咁其實咧，我哋學校咧每個禮拜三咧都有一節嘅時間咧，係我哋叫做PEC 嘅時間，即係正向教育嘅時間。咁同學咧，而家我哋幫佢建立緊、培養一個習慣咧，就係每一次咧，我哋都會攞翻呢一本由同事設計嘅祝福滿瀉，我哋叫做，咁就會同佢咧去做呢一個情緒過山車嘅練習。咁就係等佢 feel 下，呢一刻究竟咧你嘅情緒係點樣樣咧？喺邊一個位咧？乜嘢令到你有嗰個情緒咧？而喺個過程唔係淨係學生自己做嘅，老師會分享啦，我哋亦都有啲正向大使去分享。咁所以咧，其實同學都可以好聽到咧，老師一個好坦誠，有時可能都係會分享佢一啲嘅脆弱，老師都會有嘅喎。咁令到咧學生都可以知道，其實我哋係可以咁樣做嘅。好多謝你嘅分享，亦都知道有做咗好多嘅探索啦。但係我諗呢一個歷程都唔係一帆風順嘅，即係我哋講危機可能都會因為有一啲嘅即係事情發生啦，反而有更好嘅契機去帶動唔同嘅持份者去做一啲改變。咁介唔介意都分享下當中又有啲咩事呢？咁其實咧就係去年咧大約10月開學之後叫做冇幾耐咁樣啦。有一晚咧，我就收到同事嘅WhatsApp，佢就話咧有一班咧發生咗一啲事情，咁就係咧夜晚黑嘅時候咧喺啲社交嘅平台嗰度咧，即係有一啲嘅口角啦咁樣。咁同事唔知道點樣去處理啊，即係覺得哇呢個都係好驚喎呢件事咁樣。咁就即係 WhatsApp 我問我嘅意見，咁我哋都有一啲嘅同事咧，即刻係一個 team 咁樣做嘅。我哋都覺得第二日可能我哋都需要幫手去到嗰一班嗰度咧，做一啲介入嘅工作咁樣。咁唔知點解嗰日朝頭早靈機一觸咧，就係不如整一個表先咁樣。咁嗰個表咧，其實就有啲類似 letter of influence 咁樣嘅，不過我就係將佢簡化咗或者 adapt 咗咁樣啦。咁其實本身我就諗住我自己入去同嗰一班嘅同學咧去傾下偈咁樣。點知咧我有另外一個同事話咧，佢可以入去喎。咁我就話我做咗呢個工具，你會唔會都想試下用啊？佢咧真係膽粗粗咁樣，佢其實係我哋其中一個個 COP 嘅 member 嚟嘅。佢就好啊，我就用啦咁樣。咁佢就入到去咧，就俾同學咧去自己靜低落嚟去。回想翻，其實琴晚你係發生緊咩事？你做緊啲乜嘢咧？有啲咩嘅諗法咧？咁我哋非常之意外，係一個中三嘅級別，啲同學咧係寫到滿一張紙咧去俾我哋嘅。其實唔係好長嘅時間啫。咁呢個咧其實俾我哋一個好大嘅反思，就係其實同學係有好多嘅聲音㗎。不過呢啲聲音咧，可能有時佢未必係表達得到出嚟，或者佢唔知道點樣表達。但係趁呢個時機咧，當我哋有一個咁樣嘅機會平台俾佢嘅時候咧，其實佢好願意去同我哋去分享，究竟佢心裡面嘅諗法係啲乜嘢嘢咯。咁而我哋其實咧最深尾咧問咗同學一條問題嘅就係：你經歷咗呢樣嘢之後，最深尾如果俾你再選擇嘅時候，琴日你會選擇一個乜嘢嘅做法咧？咁我哋都見到咧，哇！同學其實有一個好深刻嘅反思，無論佢選
選擇嘅係同琴日一樣，定係話佢有一個新嘅做法？其實我哋都非常之 appreciate。同埋我哋收晒全班嘅呢啲字之後咧，令到我哋老師咧都好睇到成班當時嘅dynamic係點樣，對於佢哋嘅認識咧係多咗好多咯。咁我覺得對於老師嚟講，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幫助。咁而呢一樣嘢咧，其實我哋就引發到去諗。因為再聽咧，咦？好似唔係淨係一班發生咁嘅情況喎，好似咧零零星星唔同嘅班別咧都有啲類似嘅情況。於是我哋咧就做咗一個咧全校嘅 staff development 啦。咁我哋就即係改寫咗一啲 case，不過可能都係日常生活裡面同時會遇到嘅一啲嘅情景。咁就借住咧嗰一日咧教師發展日咧，就同同事用 ladder of inference 咧去剖析一下唔同嘅角色，其實咧佢哋當時咧面對係點？咁我哋都請同事咧係寫低即係一啲佢哋嘅 observation 啊，一啲嘅諗法啊咁樣啦。咁而最後我哋喺個問卷度咧問翻咧同事咧其實佢哋都覺得好好啊，用一個咁樣嘅方式，真係可以從唔同嘅角度咧深入啲去理解每一個人原來佢哋當時咧都有一個唔同嘅睇法嘅。咁容易啲咧去做到一啲就係點講咧，真係可以代入去其他人去了解佢嗰個情況。可能就係少咗一啲，我哋第時我再做嘅時候，我試下放低我一啲假設，然後我真真正正去了解究竟成件事個 whole picture 係點咯。係啊，咁亦都即係為咗大家去解釋下呢個推論階梯咧，其實係話我哋觀察咗啲咩啦，我哋基於我哋觀察咗嘅嘢，有一啲咩嘅即係假設啦，我哋呢啲假設造就咗我哋啲咩嘅行為啦。其實只要其實我哋好好咁樣釐清，其實我哋就會見到當中，咦，我哋會有句術語叫 jump up the ladder， 我哋上咗呢個 ladder 度，點樣去更好地思考我哋落翻嚟去更全面咁樣睇呢件事咧。最後一個層面啦，因為你頭先講嘅所有都係一啲即係心理健康層面，但係其實你亦都融入咗喺教與學當中，尤其是今年好似喺呢一個 S1 嘅層面都揾到唔同嘅契機，可唔可以都分享下呢個進行中嘅計劃呢？我想講咧，就係我哋第一年咧，啲同事咧，佢自己親身去經歷過呢啲嘢之後咧，咁跟住第二年咧，其實真係好似遍地開花咁樣。每一個同事都喺佢自己嘅崗位角色嗰度咧，去滲入呢啲咧compassionate systems 嘅工具。呢個咧其實類似我哋頭先嗰個做法，其實係今年我其中一個同事咧，佢又係要去處理一啲咧同學嘅情況，佢自己就設計咗一個冰山嘅工具。跟住佢俾我睇完之後，我就住佢呢個設計又同佢討論一下，於是就演化咗咧另外一個啦。咁至於喺學教上面咧，其實我哋咧覺得呢樣嘢咧有啲位咧，我哋係喺一個課程嗰度咧，俾學生去用嗰個工具。咁上年我哋第一個探索嘅咧，就係喺呢個基教科嘅課堂，點樣去用 compassionate systems 嘅工具，令到學生去了解一啲聖經人物當時嘅情景狀況係點。而我哋最終其實想帶個信息係咩咧？就係其實而家 RS 都係好講應用噶嘛。即係我學咗呢啲嘢之後，咁究竟喺我日常生活嘅層面，其實我可以點樣應用出嚟咧？咁我哋又透過一啲工作紙嘅 reflection 咧，裡面有一啲又係類似咧of inference 嘅工具去幫同學去做分析啦，咁去認識啦嚇。咁跟住咧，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喺 Lifeline Learning 裏面都有做嘅。咁我哋啲同事咧就喺今年嗰個中一嘅成長營嗰度咧，滲入唔同嘅compassionate system 嘅工具，譬如大家見到可能 Wheel of Emotion 啊，又或者去同佢哋做一啲嘅mindfulness 啊等等嚇嘅 check in 啊嗰啲嘅活動啦。咁亦都有係咩咧？就係我哋今年嚟緊，我啲同事都會試㗎啦，已經設計咗咧，就喺中一級咧有一個 CES 嘅課程，其實其中有一個單元咧，正正就係講咧人際關係同埋咧衝突嘅，咁可以 fit 翻落去個課程咧，我哋就用翻呢啲個工具咧，同學生去剖析。其實最深尾咧，我自己心裏面嘅願景係咩咧？我係希望咧呢一樣嘢咧，就係好似我哋咁樣，將佢咧啲工具係內化咗喺自己嘅心裏面，而當我日常真係面對咧一啲唔同情景嘅時候，我係可以用得翻佢出嚟嘅。而我覺得點樣學生係可以內化到呢樣嘢咧？首先佢一定係要入心先，咁呢樣嘢係我覺得係好重要嘅。好多謝 Fancy，因為好多時候我哋有時候推廣呢啲嘢嘅時候，老師只係我教學生啦咁樣，變咗我哋好似係一個侍應將某一啲嘢
碟餸交俾個學生咁，但係其實我哋點樣好好地內化當中，其實我哋都學埋一份，其實嗰個呈現嘅方式會好唔一樣。所以好多謝 Fancy 啦，亦都希望大家有興趣嘅話，再揾佢長談，有非常多嘅內容可以繼續去交流嘅。咁我哋下一位啦，我哋就邀請阿 Agnes 啦嚟到我哋呢度有一啲交流啊。係，咁都介紹下 Agnes 先，咁就係葉海欣老師啦，嚟自新界喇沙中學。咁你應該係兩年前啊，學習呢一個Compassionate Systems 嘅入門培訓啦。同樣你哋學校咧亦都係第2年參加呢個校本嘅實踐。又係同樣嘅問題啦，咩嘢吸引到你嘅興趣？而當中你會覺得對於你同埋你嘅團隊嚟講，建立咗啲咩呢？好啊，咁講下當初呢件事係點樣發生先啦。咁話說2年前咧，咁校長咧就揾咗我傾偈啦。咁佢就講到話佢即係佢當年嘅上年啊，就去咗外國交流喎。咁就認識咗呢個嘅 system，就覺得好正喎，好想咧揾多啲老師去參與啊，咁咧就邀請咗我啦，部分老師啦同埋副校長咧去參加咗一個3日嘅入門培訓課程嘅，係啦。咁當時咧聽完咧覺得好多工具，覺得哇係學到好多嘢嘅，但係當時都好心急去諗啊，我可以點樣用咧？咁正咧之後 CEL 就安排咗一個叫 COP 嘅計劃啦。咁真係咧入校等我哋一班大家有共同願景嘅老師咧，組成一個 study group， 咁然後就真係咧落實去試下唔同工具可以點樣用嘅。係啦，咁講到話點樣激發興趣咧，就係初時嘅時候咧，真係唔係好知發生啲乜嘢事嘅。咁但係咧之後咧，慢慢摸索到覺得呢一個似係一個我哋共同一個幾有創造性嘅社交領域嘅一個空間咧，俾我哋好針對性，真係一齊去探討一啲我哋見到嘅一啲學生行為問題，係啦，而唔係即係平時可能同啲同事圍爐取暖啊，大家互相呻下。但係呢個空間佢真係令到我哋用唔同嘅工具去諗下我哋點樣去改善呢一啲我哋認為嘅問題咧咁樣。同埋有一點咧好重要就係嗰個成員啊，係啦。咁我喺構思呢條問題嘅時候，就喺度諗啊，點樣去激發興趣或者令到我哋咁投入呢件事咧？就係嗰個成員之間嗰個互信都好重要嘅。係啦，咁當初點樣揀我哋組入面嘅成員咧？咁除咗係可能唔同相關組別嘅同事，例如話輔導組啊，或者搞社啊學生團隊嘅老師之外咧，咁都特別揾一啲可能對於去研究學生問題係有好奇心嘅老師，咁大家咧就一齊聚首一堂咧，去睇一睇點樣可以去試行呢一啲嘅 tools 啦。同埋另外咧，校長同埋副校長咧都喺入面嘅。初時都好緊張㗎，就覺得啊，我會驚講錯嘢啊啲咁樣咧。但係咧特別在咧，其實校長同埋副校長都好投入呢件事，佢哋都好願意放低自己嘅身份，都好願意去展示自己脆弱嘅一面咧，去表現俾我哋啊。其實原來我哋經歷緊嘅嘢咧，其實啊原來領導層都經歷緊嘅喎。OK， 同埋就覺得原來有啲嘢係真係可以攤出嚟分享，我哋一齊共同去面對嘅。咁所以呢個 study group 咧，慢慢形成咗好似一個好溫暖嘅空間咧，令到我哋開始好投入呢件事，同埋有一個共同語言咯。好多謝你提到呢一個人同人嘅連結，亦都我覺得係好勇敢嘅，即係唔同崗位嘅人走埋一齊，但係正就係可以帶嚟到唔同嘅視覺啦。你啱啱其實都有暗示就係話有一啲好棘手嘅議題咧，一開始可能係視之為問題，as 一個 problem， 但係我哋就理解為問題 as 一個 question 啦。我哋點樣更好咁探索啦？咁你又一齊探索過一啲咩嘅question， 然後去有一啲新嘅一啲嘅諗法咧？講咗上年先啦，咁上年我哋 study group 咧去到下學期嘅時候，即係共同冚咗一個嘅現象就係躺平啊。我諗躺平咧其實都有好多分支，好多唔同嘅現象。我哋再揀一個咧就係遲到嘅問題。係啦，我諗如果在座老師對於遲到呢個問題其實都好棘手，唔知點樣處理啊？可能好多時候學生入嚟攞咗遲到紙，你都係嗰幾句啫，點解遲到啊？點解唔早啲起身啊？點啊？咁樣都係咁樣處理，而問題都會係咁喺度 loop 嘅啫，係冇改變嘅。咁所以我哋就攞出嚟傾，會唔會有啲 hidden 嘅一啲嘅學生嘅一啲心智模式，又或者我哋系統上面一啲嘅
情況係可以改變而去改善呢件事呢？咁然後我哋就經歷咗一個叫做 Sensing Journey 感知之旅啦。咁啊講到話呢，我哋就真係純粹訪問一啲學生，去問佢哋一啲關於佢哋遲到現象嘅問題，但係我哋要忍住嘅，我哋唔會去俾任何建議，亦都唔會再去再去俾壓力佢教佢點嘅，係啦。咁我嗰陣時咧，我哋就去有幾個方法嘅。一個咧就係問啲學生啊，好，你由朝起身咧，去到翻到嚟學校講一次咧，俾我聽咧，你做咗啲乜嘢？即係由可能5點鐘起身，發覺咦，原來佢真係5點鐘起身㗎咯喎，咁都遲到咁樣啦，咁都要忍住啦嚇，就係你唔好就一嘢就鬧佢啦，係啦，就聽完就算㗎啦。咁然後就再問一啲咧同學仔，可能準時嘅同學仔，係好多時我哋都冇問過點解準時嘅同學仔會準時㗎嘛。係啦，我哋多數會問點解遲到嘅同學仔你遲到㗎嘛？係啦，咁都可以咧發現到，準時嘅同學仔點諗咧？點樣可以令到一啲遲到嘅學生可以建立一啲相應嘅諗法咧？咁樣，咁之後咧，慢慢咧，我哋再去發現到咧，佢哋遲到嘅結構其實背後有啲原因㗎喎。發現到呢一個現象，自己都諗漏咗嘅，就係一啲結構性嘅問題，你冇得改變嘅。例如我哋上水學校咧，好多跨境嘅同學，就不過原來佢哋已經係真係最早到達咗關口，啱啱開門，即係啱啱開門嘅時候，佢已經去到個關口，但係都遲到，係啦。咁呢個我哋如果早一步問咗，可能我哋就唔會發脾氣，會理解佢，係啦。咁然後再諗一諗學校應該去點樣去處理呢啲情況，係啦。咁然後咧，我哋就都大膽做咗一件事咧，就係我哋將嗰個返學嘅時間咧延遲咗10分鐘嘅。係啦，本身係8點鐘，我哋就計遲到嘅，咁然後就10分鐘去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啦。咁發覺係都真係有改善嘅。遲到嘅問題仍然都有，唔會突然之間冇晒，但係真係少咗嘅。係啦，咁我就覺得都係一件有意義嘅事。咁亦都由此可見，其實係一個老師展現緊一個咩嘅態度，願唔願意去理解，而從中真係從行動上展現當中嘅關懷呢？我知道今年呢，有啲進行中，你都探索緊，依舊探索緊一啲投入感嘅嘢，會唔會都簡單分享下進行中嘅一啲諗法呢？好啊，我哋今年咧都即係仲研究緊一個議題嘅，就係關於週會啊。係啦，咁週會我諗咧，如果再做班主任都好拗頭啦，好似每次週會咧都係不斷喺隔離你起身咁樣，即係完咗週會之後就好似就同佢講道理點解唔尊重點解唔投入咁然後咧，正如一輪下一次咧又係咁樣啦，好勞心勞力啊。咁所以我哋就攞出嚟去探究點樣可以提升學生喺週會嘅投入感。一樣啦，我哋又係攞個冰山出嚟啦。咁首先做咗個感知之旅，咁就去問啦，純粹問嘅啫。點解你上次咁樣嘅？你覺得點樣為之一個你會投入嘅週會啊？點解你咁專注咁樣啦？咁然後問完一輪問題之後咧，都有好多新嘅發現嘅。咁首先第一咧，如果佢哋心智模式咧，就係講話可能覺得事不關己。係啦，事不關己啦，同埋咧有個得意嘅發現就係佢哋覺得咧週會係一個好合情合理可以休息嘅時間，因為覺得休息完都唔可惜。係啦，因為佢冇去即係好似平時你話上堂嗰啲係同考試有關，佢覺得我唔可惜冇咗咁咪冇咗咯咁樣。咁呢係佢哋嘅諗法。咁然後再去咧發掘到一啲系統性嘅問題咧，就係有同學仔話原來週會嘅地點都係一個問題嚟嘅。我哋週會一般咧就會喺學校禮堂啦、地面禮堂或者啲特別室進行嘅。咁發覺咧，每一次啲同學仔問我：喂，Miss Eva，一陣邊度週會啊？一講地面禮堂咧，佢哋就咁樣啦。咁我再問點解啊？佢話嗰度好焗，係啦。咁一焗咧就眼瞓嘅啦。呢啲都係一啲會唔可以我哋再諗嘅嘢咧？再去到就係個時間嘅問題。我諗好多學校嘅週會咧都係 lunch time 之後噶嘛。lunch time 多數食完飯咧就眼瞓嘅，咁我哋喺 study group 嗰度都有研究，有冇可能咧？其實可以週會之前咧，係咪一定做唔到咧？不過可能係冇改變嘅，但係起碼有冇機會可以試下咧？係啦，之後再去到週會主題，係啦，就發覺原來有啲主題咧，的確重重複複嘅喎，例如話欺凌呢一個議題啦。
我再睇翻咧，原來佢哋咧中一、中二、中三、中四每一年咧都會聽一次相關嘅主題嘅，咁令到佢哋都覺得都聽過啦咁樣嘅。咁然後咧，我哋再一個 study group 咁啱咧，好好啊，校長、副校長嗰啲都喺度，就係去諗啦。下一年我哋會唔會就係就住呢啲我哋發現到嘅問題情況，我哋試下做少少改變咧，而唔係一味純粹週會完就捉佢出嚟鬧咧咁樣。非常之多謝你啊 Vincy 講緊嘅係學生嘅重新選擇啦，你講緊嘅係大人喺了解更多嘅時候，我哋去重新選擇點樣去做一個應對。咁好多謝你提供嘅一個可能性啦。咁我哋時間嘅關係咧，又係有啲咩再去同佢了解咯。我哋咧就進入下一位嘉賓啦。多謝。好，我哋下一位咧就我哋邀請 Daphne 啦。頭先就睇咗兩位喺中學界別嘅啦，而家轉換睇一睇小學嘅層面啦。咁Daphne 啦，嚟自呢一個拔萃男書院附屬小學嘅校長啦。咁其實 Daphne 同我咧係同學嚟嘅，因為我哋喺呢個一年嘅 Master Practitioner 嘅歷程咧，已經一齊去做呢個修練啦，然後各自喺唔同嘅語境度去嘗試啦。咁對於DBS 嚟講，都係第二年去做呢一個校本嘅實踐課程啦，唔係校本實踐嘅旅程啦。咁又係嗰句啦，Why Compassionate Systems 對你嘅嗰個啟發又係啲咩咧？大家好，Daphne 啦。咁其實我開始呢一個 learning journey 咧，係喺2019年嘅12月嘅。咁如果大家咧 recall 翻嗰個時間嘅香港情況咧，係即係都係好多唔平安嘅經歷啦。咁所以嗰陣時即係我第一次去上嗰個 workshop， 認識咗呢一樣嘢嘅時候啦，咁我就覺得哇，呢一樣嘢好應該要帶翻嚟香港，因為 compassion 實在太重要，同埋有機會係去聆聽。唔係去回應都係非常之緊要咯。咁其實啱啱喺呢咁多年嘅旅程、學習旅程當中呢，其實我都係喺3間唔同嘅學校去工作嘅。咁所以其實去到每一間學校，我都好希望即係覺得有好嘅嘢，就好想介紹去俾嗰個 community。咁所以其實呢3間學校其實我都開始去帶領一啲即係介紹嘅工作啦。咁其實我估喺我嘅經歷裏面，有時唔係做啲乜嘢好緊要咯。因為我自己呢幾年嘅學習，或者真係我哋睇到呢個係一個修練，係如果我哋自己唔能夠 embrace 呢一樣嘢，你唔能夠相信我哋講緊嘅嘢，其實做幾多嘢都係冇用咯。咁所以即係當我即係開始好想將呢樣嘢同人分享嘅時候，其實你睇到我呢度有幾幅相，其實都真係喺我呢3間嘅學校。其實我一開始去到嘅時候，都只係真係希望製造到一啲嘅空間，俾大家一齊去 breathe together， 同埋去 listen to each other。因為真係我諗喺我哋特別喺教育界，大家都會好理解到喺呢幾年係非常之唔容易啊。其實每一個同工都係好辛苦。我成日即係當然而家我係一個校長，但係其實我係好 feel for 老師，因為我知道係好多新嘅任務啦，有時都有好多不解嘅時間。咁我會覺得，如果我哋自己作為 educator， 我哋入到個班房，我哋嘅狀態都唔好嘅時候，其實我哋點樣可以照顧我哋嘅學生？咁所以我諗為我嚟講，最重要一開始，我想俾同事經驗呢一個學習，為佢嚟講係有意思，同埋起碼讓佢有一個即係安定嘅心。咁我諗呢個就係即係一個開始咁樣咯。我諗喺南拔小學啦嘅呢個語境當中，大家我諗都會聽到就係哇好大壓力㗎喎，即係學生又大壓力啦，老師又大壓力啦，即係呢個壓力嘅應對你自己點睇咧？Compassion Systems 喺當中又可以發揮到一個咩嘅作用咧？都事實上，即係喺呢一間學校係，我真係覺得每一個 stakeholders 都係好唔容易。咁所以即係當我去到呢一個地方嘅時候，我都係去諗緊，我點樣慢慢可以製造一個
俾大家覺得有一個安全感啦，同埋一個勇敢嘅空間，可以講到自己心底裏面嘅説話。咁所以喺我哋開始去到學校嘅時候，其實我都係嘗試同樣都係製造一啲機會，等大家可以有機會有一啲 grounding exercise，好似我哋頭先一開始嘅時候咁啦，同埋有一啲可以先處理心情，再處理事情嘅機會啦。咁呢一啲就係可能喺我一啲staff meeting 啊，或者 staff development date 嘅時候，我哋嘅一開始咧，我哋都係嘗試開始去有一啲 grounding exercise 同埋有少少 check in 嘅時間。咁特別我開始都會因為即係呢2年開始，好想慢慢去睇學校點樣繼續向前行。咁我有一啲小組好似 school improvement team，咁我哋其實都真係用一個重新嘅方法去一齊去聚會咯。咁我哋真係絕大部分每一次開會嘅時候，其實我哋都真係每人有1-2分鐘，即係我哋剩低嘅時間，然後我哋有一 round sharing， 講下啊，即係呢一刻覺得點樣先。咁我又發現，當我哋慢慢開始建立一個咁樣嘅pattern 嘅時候咧，大家好似嗰個關係比較密切咗啊，同埋大家有時都真係會講下一啲面對緊嘅挑戰嘅時候啦，人人都敢將呢一個困難嘅位啊，或者辛苦嘅位講出嚟呢，之後我又覺得令到大家再進入下一個真係去討論學校未來嘅發展嘅時候，又可以有一個更加開放嘅討論咯。咁所以我自己我今日都有啲同事喺度啦，即係我諗我哋大家都係經驗到雖然我哋好似用咗少少時間去講一啲同工作冇關嘅嘢，但係我哋又會覺得有咗呢一份嘅連結呢，其實跟住再去講工作嘅嘢，成件事就會有一啲不一樣啦。咁其實坦白講咧，我又唔係真係話喺學校，我哋要開始做 compassionate system framework 啦。因為我都會好明過去呢幾年真係有好多呢啲新任務啊、新嘅嘢加落去。咁我自己會覺得，其實我哋又唔使特別要去 name 我哋做一樣好似好偉大嘅嘢，因為坦白講，有時去解釋呢一樣係乜嘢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同埋會嚇親人。咁所以我哋其實唔 name 我哋做呢樣嘢，不過可能我哋就會將一啲我哋學到嘅一啲 tools 咧，去用嗰個 tools。咁我只係可能係我哋討論緊一啲學校嘅一啲發展嘅時候，我就會介紹我哋可以用呢個 tool。咁因為呢個 tool 裏面咧就會有一啲唔同嘅部分，佢可以幫我哋更有效咁樣去整理我哋嘅思考，同埋幫我哋諗下一步我哋要點行。都好多謝你嘅提醒，就係 compassionate systems 唔係一個 program，我哋亦都強調唔係一個額外新嘅嘢，而係希望喺你已有嘅空間同埋工作度可以點樣做融合同埋轉化啦。咁其中一個好緊要嘅 stakeholder 咧，就係家長喎。咁都知道，即係你亦都有做過一啲嘅相關嘅探索。你又可唔可以分享下點樣做嘅咧？好啊。咁即係我諗，我哋而家教育界大家都會覺得，即係家長係一個好重要嘅持份者，同埋我哋嘅合作者。如果我哋大家嘅理念唔一致咧，其實我哋嘅工作會變得即係更加辛苦啦。咁我舊年第1年去到學校嘅時候啦，咁我喺開學9月、10月嘅時候就係做咗一個 Parents Night。咁喺我開始去見家長之前咧，咁我就入咗4至6年級嘅班房，咁就同佢哋玩咗一陣，因為我好想即係認識我嘅細路仔，我想了解下佢哋嘅狀況係點，有冇嘢佢想藉住我把口同佢哋嘅爹哋媽咪講。咁我就同佢哋即係玩咗一陣，即係其實譬如我好簡單問佢哋啊，你會覺得你有幾同你爹哋媽咪嘅關係有幾密切？咁我就叫佢用1、2、3、4、5 show 出嚟啦。咁呢個密切嘅關係咧，佢哋可能係4同5嘅。但係跟住我就問啦，啊，你又有覺得自己可以有幾誠實咁樣開放咁樣同你爹哋媽咪分享你心裏面嘅感受或者諗法咧？咁就係0啊1喎。咁我就話：哇，點解會有一個咁樣嘅落差咧？通常你好中意嗰個人關係好好，你又可以比較坦白啲啦。咁然後跟住佢梗係講咗一連串嘅原因俾我聽。咁跟住其實個戲肉咧嗰堂係咩咧？我要佢哋寫3張紙。咁第一張紙就係，即係如果你可以好 honest 咁樣同你爹哋媽咪講一樣嘢，嗰樣係啲咩嘢？另外一張紙就係你有啲乜嘢係唔想再聽到你爹哋媽咪同你講嘅。
咁第3章咧就係你想你聽到爹哋媽咪同你講啲咩嘢啦。咁當然都會有好多好 sweet 嗰啲 I love you 啊，多謝你啊之類啦。但係坦白講咧，即係我逐章去睇佢哋嘅時候，其實我真係有好多心痛嘅位。我覺得最 humble 嘅一個 request 係我可唔可以每日有10分鐘玩？嗰個係一個4年班嘅學生。咁所以我哋就會睇得到其實而家我哋嘅小朋友面對都係一啲好唔容易嘅嘢，同埋佢覺得同爹哋媽咪講唔到。咁所以因為 compassionate system 其實都係教緊我哋點樣去聆聽其他人啦。咁所以我哋就即係我咁啱，我好彩，可能再下一頁，再下一頁。咁我有一位同事其實都係曾經上過 master practitioner， 咁我哋其實都係好 care about 我哋細路仔喺學校嘅經歷咯。咁我哋都睇得到呢班小朋友覺得係佢哋咁唔能夠講到佢心底裡面嘅説話俾爹哋媽咪聽，咁所以我哋就覺得不如我哋試下做家長嘅工作啦。咁所以我哋喺11月開始嘅時候啦，就做咗一個 workshop， 係一個5個 sections 嘅 workshop， 咁就係夜晚6點半至8點半，咁有5節啦。咁我哋就係喺嗰個 workshop 裏面，其實都好似我哋今日經驗緊嘅嘢，即係我哋一齊去學去建立一個團體啦。我哋去grounding 又有 grounding exercise， 我哋會有 check in 啦。咁然後我哋就會將一啲即係 tools 咧都介紹俾佢哋。咁我哋每次可能介紹1個2個 tools， 然後我哋話咁呢一個禮拜呢2個禮拜翻去咧，你試下睇下用喺你嘅生活當中。咁我哋有4堂就係介紹呢啲 tools， 然後最尾1堂咧就係請佢哋去用去揀一個 tools 去嘗試去反思翻一個佢同佢小朋友嘅生活嘅經歷。咁然後佢哋最後就有一個分享。咁我諗佢哋都係真係話到俾我哋聽呢啲 tools 對佢哋嘅影響。咁最搞笑嘅一個位就係完咗呢個 section 之後咧，就係過幾日就係 Parents Day。咁我遇到一個家長傾開偈嘅時候，佢話係啊，佢老婆咧有嚟上呢一個 workshop， 佢真係發現咧，佢同小朋友傾偈嘅方法唔同咗啦。咁所以即係我哋都會覺得，其實因為家長係我哋一個好重要嘅 stakeholder， 我哋雖然覺得咧要夜晚咁樣去上堂係好辛苦，不過我哋都覺得好有價值咁樣。Yeah. 好多謝 Daphne 嘅分享啊！好多時候我哋覺得家長我哋都好害怕同佢哋嘅交流，但係願意去接觸嘅時候，其實好多人都好願意去學習去尋找新嘅可能啦。我哋下一位咧就邀請到Holly 咧嚟做一啲嘅分享嘅。咁Dr. Holly Ming 啦，本身係拔萃女小學嘅校長啦。頭先睇咗男校，而家睇女校啦。你嘅點解 Why Compassionate System 就係點樣嘅咧？我係好簡單嘅，其實我係3年前做新校長啦。之前就都有喺學校裏面同啲同事經歷咗1年，咁發覺原來嗰個生命教育嗰個位，佢哋有少少棘住，即係個社交情義教育嗰個位，覺得做咗咁耐，點解個效果唔係好好咧？咁純粹覺得喺嗰個位我哋要做啲嘢。咁同 Angeline 傾偈就覺得咁不如試下啦，一班同事一齊去經歷一個課程，有一個共同嘅語言去開始思考呢樣嘢，就係咁樣就 join 咗啦。咁你留意到你啦，或者同事之間會有一啲咩嘅思考同埋改變呢？有咩思考同改變？其實我哋一開始，見到家長喺度，係一開始咧係我哋聚埋一齊做個 study group 咧係好簡單，因為就講 connection 係其實冇乜 agenda 嘅，但係就係女校同男校嘅分別啊嘛。我哋班女仔咧其實好感性嘅，就當大家坐埋一齊真係 connect 嘅時候，就開始眼淚出嚟啦。但係個 dreams and hopes 全部嘢都出嚟。一有咁嘅 connection 之後，先至再去即係做所有事情就改變咗好多。咁嗰個 connection 咧，其實係變咗我哋之後喺學校裡面，無論係同其他同事，又或者係同事同學生，再加上學生同學生之間，都變咗係我哋嘅 message， 成個 social emotional learning 就變咗由嗰個開始出發。我都有幸即係參與你哋嘅 study group 啦。我諗願意先示弱啦，即係展示脆弱，其實都
令到同事之間彼此可以更分享深層次嘅一啲困惑或者憂慮。甚至我記得 Holly 你有講過connection is the content， 即係唔單止係 connection before content， 我哋可能主要嘅目的就係為了去做一個連結。除咗係呢一個 study group 裏面，我相信喺面對學校唔同嘅挑戰，你可能都有嘗試過用 compassionate systems 嘅一啲思維模式啦。會唔會可以講個例子，點樣佢可能幫助你嘅學校去重新睇一啲嘅事情或者凝聚共識啊？係呢度，一睇下啲相啊，我哋做一啲 professional development 啦，咁我哋一齊，因為一齊經歷過啊嘛，咁我哋嘅 professional development 有一部分咧都係我哋嘅 study group 裏面嘅同事，好年輕嘅同事諗出嚟。例如，比如我哋有一個呢叫 lunch blind date，就係啲同事自己安排咗，即係分咗 group，同一啲唔熟嘅同事全部分晒，跟住就叫佢出去食 lunch，跟住俾佢一個好冇目的嘅時間去即係唔係功能性嘅時間，俾佢哋去認識大家啦。做完呢一個位之後，我哋就進入正題咧，就開始係 iceberg， 咁大家一齊去就住一啲學校嘅議題去無論係上而下嘅 iceberg 或者下而上嘅 iceberg 都做過。咁我放咗呢一張相咧，係因為呢個係一個其中我哋嘅 finding 嚟嘅 from 一個 iceberg。我哋話啲小朋友好污糟、好 messy， 咁好容易就話佢哋即係佢習慣好差。但係當我哋做完個 iceberg 之後，發覺其實係因為佢哋身上已經孭住太多嘢啦，sports 啦、music 啦、讀書啦，仲要一路行一路都要做緊嘢。咁佢跌晒啲嘢，其實佢自己都唔知。咁係一啲咁樣嘅 conversation，令到我哋可以有一啲共識去諗到學校嘅下一步會點樣去行，我應該注重翻啲咩嘢咁啊？介唔介意都舉下一啲例子，係譬如睇一啲咩事可能會有一啲嘅轉念咧？我都係記得你有問過，其實係講話，譬如話其實我哋經歷過好多嘅唔同嘅 topics 去睇，我哋會去睇 report card， 我哋會去睇譬如啲新嘅 student program， 我哋點樣入嚟學校啦，或者係啲學科嘅改變啦，譬如 assessment 嘅 format 啦，其實都用好多唔同嘅 compassionate systems tools 去一齊分析咁樣嘅。咁但係幾年嘅過程，其中一個咧，我哋自己覺得好大嘅感受，一個 pattern 去睇到就係原來因為要做我哋有啲同事其實好中意快很準嘅。啱啱Angeline 講快很準，我哋好中意快很準，我哋 hold 得好實咧個 identity 就我哋係快很準。咁即係幾十年嚟或者百幾年嚟嘅都係 hold 住呢個 identity。咁當要有轉變嘅時候，一定係唔中意，因為一轉變就一定係 messy， 一定係慢，一定會錯。所以大家嗰個感受係好驚咁，但係有呢個 realization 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啲 tools 去拆一拆。例如我講一個 example， 譬如中文咁樣啦，咁有好多嘅我諗好多學校都有呢個類似嘅感覺挑戰，就係啲小朋友唔中意中文。點解啲中文老師覺得好委屈啊？點解覺得好似中文係個 marginalized 嘅語言？你所有嘢都係講英文嘅，有啲小朋友入到嚟就係唔中意中文嘅。我哋點教點努力，佢哋都係會學得唔好。咁我哋就用咗一堂，其實好簡單，即係1個鐘嘅，就叫啲panel 坐埋嚟一齊傾下啦，咁樣用 iceberg。跟住佢哋好快，其實就睇到嗰個問題嘅核心係因為小朋友同呢一個語言冇咗嗰個 love， 即係冇咗嗰個關係。因為佢哋諗起以前自己中意中文係因為佢哋好中意個中文老師，可以用自己嘅母語同中文老師去經歷生活。咁我點解可能我哋嘅課程裡面太忙碌，啲 assessments 太頻繁，變咗佢哋冇個空間去同啲小朋友用中文去做一啲大家一齊生活，一齊去大家都中意嘅嘢。咁其實講完之後咧，佢哋即係好自然咧，之後就開始咗嗰個中文課程嘅改革啦。好似係慢咗，咁但係其實今年嘅小一家長咧都有人同我哋講過話，哎呀個女最中意就係中文，即係其實好似係慢咗，但係其實嗰個效果係好快見到嘅。我諗正你頭先講嘅唔同例子都係體驗緊 compassionate systems 其實唔俾答案嘅，佢只係提供一個思考嘅模式，去可能覺察到，包括你頭先講嘅我哋作為一間學校或者作為一啲老師，可能擁抱緊一啲咩價值，捉得太實，我哋有咩其他嘅可能性呢？最後你仲有冇啲咩
你自己嘅 tips 想俾大家分享下，話喺呢個學習裏邊都對你好大嘅一啲提醒咁樣咯。最後因為既然都放喺呢度，我就講一講呢度。其實咧係我覺得對我嚟講 compassionate systems 係好好嘅工具，俾我哋成間學校同埋俾每一個即係 as 個 community as a whole，但係都係每一個 individual，即係老師我自己個人都係一個不斷去學習同埋去反思嘅過程。咁我哋能夠活出呢樣嘢，其實就係我哋想小朋友都可以學到呢啲嘅習慣嘛。嗰個 sensing journey 係我哋由少少嘅我哋嗰個community of practice 開始，但係因為我哋有一個 sensing journey non-judgmental 咁樣去睇我哋啲小朋友咁去學習。我哋喺 professional development 度同大家我哋個 COP 嘅人分享咗我哋嘅 sensing journey 之後，佢哋啲老師都好 inspire， 就開始寫咗佢哋自己少少嘅一啲 sensing 即係 inquiry questions。佢哋開頭寫咗嘅，即係可能。但係後來我哋即係一路到其實今年咧，我哋真係有啲小組就繼續去就住，就唔係 compassionate systems 嘅同事嚟嘅，但係佢都因為呢一個文化嘅改變，佢哋願意去我哋都會用啲 compassionate systems tools 啦，咁樣去做喺佢哋嘅少少每個人嘅 teaching practice 裏面，去有一個咁嘅 sensing 啊，去願意去帶住一個 non-judgmental 嘅心去學一啲新嘅嘢。咁我覺得呢個其實係已經係對我哋成間學校好大嘅祝福咯。好多謝 Holly 嘅分享，我哋俾啲掌聲先。成人都帶住學習者嘅心態咧，學生自然會不一樣。我哋最後邀請到咧，我哋Gloria 嚟去做一啲嘅分享啦。有啲朋友喺度啊，我好開心。係啊，Gloria 咧真係我覺得我哋好榮幸。我諗喺2年前你願意去參加 Compassionate Systems 嘅入門培訓之後，又願意去繼續去做我哋嘅 advisor 去講，以呢個校本實踐可以有啲咩可能性咧？我相信其實你接觸好多唔同嘅 education innovation 啦。點解 Compassionate Systems 又會吸引到你咧？我諗呢個係一啲緣分啦。因為我咧就係擔任呢個東華三院小學嘅顧問，咁啊做咗好多即係正向教育嘅工作啦，10幾年。咁啊佢哋邀請我去參加，咁我參加咗之後咧就 Andrew Lee 又唔嫌棄，就邀請埋去做呢個 advisor。咁喺個過程裏面我學到好多嘢啦。咁我亦都即係喺做 advisor 同埋參加 workshop 裏面咧，咁我睇到其實成件事咧係好 organic 嘅，咁係由個人啦嘅觀念嘅修為同埋質素咧，就慢慢咧就喺我哋嘅行為。咁我哋嗰個嘅價值觀係影響好大。咁而正向教育咧都係一樣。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呢一個係即係呢一個圖啦，我自己好中意啦，唔知喺邊度抄翻嚟。咁我就覺得呢棵樹咧就好代表到。咁由因為今日聽咗好多工具啦嚇，咁其實都係由個人。我哋個人喺度做起，跟住我哋都學喺我哋個人嘅情緒或者我哋嘅思維，我哋等等，咁慢慢咧就會開花結果。咁係 emergent 嘅，係越嚟越闊，越嚟越令到你係好豐富嘅感覺。咁而咧更加有一樣好重要咧，就係我嘅興趣咧，主要係有2大方面啦。一方面咧就係個 well-being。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課程發展，咁而我發覺咧呢個 compassionate system 咧喺呢3方面咧都係好幫到手。咁而我係做幾多學校嘅一啲顧問嘅工作，咁有啲學校咧都遇到一啲問題，咁我就要做一啲所謂嘅 development consultant， 就要睇晒所有嘅文件啊，同所有老師傾啊，同校長傾啊，等等一個好大嘅工程。咁我就會睇到其實喺到呢一個過程裏面咧 ，compassionate system 幫到我咧去拆解咗好多問題。咁亦都學校亦都好容易去理解。咁我都有幾次嘅經驗咧係用過。既然你講到呢一個學校嘅即係幫佢拆解，不如又繼續講呢一個層面先啦。係好啊，係啊。咁咧其實咧有一樣好搞笑。咁Andrew 呢度話你試下分享呢一個升職加薪咁啊，
即係話咧，如果老師嘅士氣低落咧，咁我哋點樣去解決啦？不如升多幾個，加翻啲人工，咪大家好 happy， 可能即係全面提升。咁其實呢個係咪真係可以處理到士氣嘅問題咧？咁我自己坐喺度準備，雖然我今日咧就講10分鐘啫，但我準備咗好多個鐘啊，因為咧即係幫我諗咗好多嘢。我就話其實都唔係喎，唔係話你升你升職加薪就得㗎咯喎。咁呢個 model 係好正嘅。咁喺20年前我已經認識呢個 model， 即係 Peter Senge 嘅 Fifth Discipline 嚇。咁我就覺得咦，咁點咧？我自己係諗咗一輪，跟住咧我就 AI 喺 AI 咧又再 search 下咁咧，我發覺咧有啲咧係唔 OK 嘅，有啲係 OK 嘅。咁呢一個咧，我覺得係幾 OK 嘅嚇，即係我改咗少少啦。咁因為唔係一個單一嘅措施可以達成，係需要咧系統性改革、長期投入。咁我話絕對係啦，係咪啊？咁跟住咧就唯有讓學生感到老師俾尊重啦、支持啦、成長空間啦、教學工作呢我加下咧有成效咧，先會激發到個教育嘅熱情。咁我估當我哋去睇一個問題，好深入去睇嘅時候，一定要諗翻嗰個 fundamental 嘅 solution， 就唔係應該咧就係諗埋一啲嘅淨係好治標嘅 solution， 而喺呢個過程裏面，甚至會有啲副作用嘅。譬如話你亂咁升個人，真係好大件事啊！你升咗個人，你又唔可以叫佢降翻低喎嚇，即係話你唔好做啦咁啊。咁另外你哋咁升個資源嘅問題啦，個質素嘅問題啦，係嘛？係咪錢多就代表個質素就會好咧？咁我見譬如芬蘭，我好有興趣去歐洲考察，啲老師嘅人工唔高嘅，但係質素係非常之高。係咪香港咧人工唔低嘅？質素點樣我唔知啦，大家自己去諗啦嚇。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嘅睇法嚇。所以我諗點樣去從根本着手，帶起大家呢個意識。可能即係 compassion system 冇話咁，所以要點咧？但係有呢一個思考，究竟我哋做緊一啲咩 trade off， 可能已經有唔同嘅可能。第二個層面，我諗你最 passionate 嘅就係教與學啦，尤其是推動呢一個嘅 global citizenship 呢一個國際公民啦。又分享下其實 compassion system 喺當中可以擔當一個咩嘅角色？我記得咧，即係我都好乖嘅，即係認識咗呢個咧，我就揾晒所有啲文件啊、書啊咁去睇。咁我咧發覺咧 Peter Senge 去搞呢一個，即係去開展呢個 compassionate system 咧，佢背後有一個理想。佢就覺得呢個世界上有太多問題啦，太多呢個嘅即係解決唔到，唔知點樣。佢覺得由教育開始做係最好。咁我亦都非常之認同。即係所以我做咗40幾年啦。咁我自己可以睇翻有一個嘅好重要嘅，從我自己有做一個課程叫做世界公民嚟寫同埋去教嘅，而家仲教緊嘅。咁係做咗都有10幾年嘅啦。咁我都好即係好驕傲地講咧，都冇失手過嘅嚇。即係呢10幾年嘅即係個學生同埋老師咧，都有好大嘅正面嘅回應。咁而其實從 compassionate system 同應對全球性嘅問題，或者做呢個世界公民課程，係絕對係非常非常之適合。由於呢個係一個校本課程啦，咁我喺做嘅時候，我哋都引入咗compassionate system 一啲嘅元素擺咗入去，又唔係一件咩額外加嘅嘢，而係好自然、好有機咁樣咧去結合嚇。係啦。咁嗰個過程咧，你睇到我係由舊英學校開始做啦。咁應該係我諗15、16年前嘅啦嚇。一直咧就引致到去幫好多學校做。咁大約都有10間。咁在座聖三一堂嚇都係其中一間啦嚇。咁有啲係東華三院嘅學校啦。咁我舊年咧就幫東華三院李東海小學啦。今年上學期咧就會幫聖保羅男女中學附屬小學啦。咁兩間學校都好唔同，但係兩間學校嗰個嘅效果咧都係一樣咁好嚇。即係我係好開心，而我亦都引入咗啲工具裡面啦。咁見到學生喺個學習嗰個過程裡面咧係有好多嘅自主性啦。運用咗呢個科技咧，發展個6個 C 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咩6個 C 啊？你翻去查下啦。咁咧嗰啲工具咧就好簡單啦，但係個學生咧有好大好大嘅空間咧去思考啦。而老師即係譬如我上一堂2個鐘，其實我唔會講多過10分鐘
你話嚇，咁剩翻嗰啲時間做乜啦？咁就好多嘢做嘅嚇，做到啲學生咧係好開心、好投入嚇。我見到而家大家有啲笑容，我都開心少少啊。咁咧，另外咧，佢哋咧係唔做工作室嘅，唔係機械化。我個人嘅課程發展嘅理念或者教學嘅方法咧，我係比較反對工作室咧，係反對呢個補充練習咧，反對呢啲無謂嘅機械化嘅操作。咁而compassionate system 嘅工具咧，正正都係好能夠幫助到我哋嘅學生咧，係即係用下佢嘅腦袋嚇，用下佢自己個人嗰個嘅思維嚇，讓佢有 say 啊，讓佢咧有一個嘅發展嘅空間，生生不息嚇，可以咧係不斷嘅去拓展佢哋嗰個深度嘅思維同學習嘅效能。咁當然做呢啲嘢咧，用啲咩工具啊？成咁我最近都有機會同阿 Angeline 同埋阿 Jacob 咧，就去到啲學校裏面咧去睇。咁 Jacob 係一好堅㗎，咁佢咧就係做咗好多年喺新加坡過嚟。咁佢亦都係講咗一啲説話，我都覺得好啱嘅，就話究竟用啲咩工具，幾時用啲咩咧？其實係唔會話我一定規定你要點用點用。好在乎咧係老師自己本身咧係嗰個校本課程設計嗰個熱情同埋經驗，我覺得呢一個工具係賦予大家呢個空間去做呢樣嘢，而令到咧學生咧係樂在其中。呢個亦都係充分咧發揮到老師嘅專業性同埋個積極性、自主性，而唔係話揸住本教科書咧就讀咁樣，咁就完啦咁。我哋時間嘅關係，只可以俾你講到呢度啦。係啦但係多謝 Gloria